你可以去程嘅時候咧 pack 喺 keep 入邊，然之後咧回程嘅時候咧，你當佢係一個 hand carry size 嘅行李咁樣用啦。一般 hand carry 嘅行李篋咧，大概3 kg 左右啦。呢個細 size 車仔袋咧，只係重1 kg 啫。上邊一揭開，買完嘢咧抌落去，買完嘢咧再抌落去，買完嘢再抌落去，拉埋拉鏈咧就可以上飛機啦。全部戰利品輕輕鬆鬆可以拉翻屋企啦，幾 smooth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輕便車仔袋，佢係一個袋之餘，同時間咧亦都係一部好順滑嘅車仔。無論你攞去街市入貨、行街買嘢、旅行血拼，甚至乎咧接阿女放學咧攞嚟拉書包咧，都係100分嘅。而佢嘅細 size 版本咧係暫時我喺市面上揾到咧最輕有碌，而你又可以攞到上飛機做 hand carry 行李嘅。重量咧只係重1 kg 左右嘅啫，咁即係咧你剩翻6 kg 嘅嘢咧可以塞晒落去啦。仲有咧佢係我市面上揾到最型仔嘅個人運載工具咯，點都好過你嗰啲買餸車啊，嗰啲1篋2篋嗰啲咁啊。可以手抽上膊咩？隨時變車仔亦得，自立設計，就算入邊完全冇嘢咧，亦都可以自己企到喺度嘅。頂揭式開蓋，買完嘢即刻抌落去，防水面料一抹就乾淨晒，超順滑360碌仔，哇，好鬼 smooth啊！可貼疊設計，翻到屋企咧收藏，勁慳位啊！一攞起穿上去，咁就搞掂啦。超級市場咧買成10 kg 嘢，睇下呢個車仔咧個承載能力去到幾多啦？12罐可樂，2支1.5 litre飲品。再飲品嗱，呢個車仔最方便嘅地方咧就係 top access 啊嘛，買完啲嘢抌落去，再買再抌，再買再抌，全部嘢咧一次過塞晒落去。頂頭呢度咧可以咧拉埋個拉鏈，全部戰利品輕輕鬆鬆可以拉翻屋企啦，幾 smooth。呢個輕便車仔袋咧，其中一個最好用嘅功能咧就係去旅行啦。哎呀，老公，我哋好似個篋唔夠位擺啊！唔緊要，我已經早有準備啦。輕便車仔袋，太太，仲有一個 hand carry 篋可以俾你攞上飛機嘅。老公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嗰啲男人咧以為真嘅，成副身家俾晒得滯啊！要細 size 咧，先係可以符合 hand carry 個尺寸嘅。大 size 咧呢個唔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想帶部好輕便嘅車仔，你一樣可以貼埋佢塞落個篋度咧，咁樣帶去旅行。咁但係呢個細 size 咧就唔同啦。你可以去程嘅時候咧 pack 喺篋入邊，然之後咧回程嘅時候咧，你當佢係一個 hand carry size 嘅行李咁樣用啦。有幾個好處嘅。第一咧就係佢夠輕，一般 hand carry 嘅行李篋咧大概3 kg 左右啦。呢個細 size 車仔袋咧只係重1 kg 啫，即係咧你就可以多2 kg 購物啦。第二咧可以摺埋啦，去程嘅時候咧可以擺落篋，翻到屋企摺埋只係咁薄，求其揾佢咧摺埋咧，比 hand carry 個篋咧慳咗好多啦。店長咧近年都迷戀上一個間隔，就係冇間隔啦。冇間隔咧其實真係一個好處嚟嘅，再加上呢個車仔袋咧係 top access， 上邊一揭開，買完嘢咧抌落去，買完嘢咧再抌落去，買完嘢再抌落去，拉埋拉鏈咧就可以上飛機啦。行下想攞件風褸出嚟咯，一打開隨手咧就可以攞到嘢出嚟。所以帶呢個輕便車仔袋去取代呢個 hand carry 行李咧，都有一定嘅原因喎。咁不過調翻轉咧，相比篋咧有個缺點嘅，第一就係個 protection 冇咁好啦。不過冇 protection 咧，亦都冇乜所謂，因為佢個着數係輕咗啊嘛。你平時你 hand carry 住唔會好似寄艙行李咁樣周圍俾人掟噶嘛，咁都係自己攞住。咁所以我覺得咧都有一諗嘅。第二就係拉起上嚟咧，如果你將啲好重嘅擺頂咧，個重心咧會有時有啲偏差嘅。有解決方法咧就係拉呢2條帶，就唔好拉前邊，咁咧就會4平8穩好多嘅。希望大家用咗呢個輕便車仔袋，下次無論出街買嘢、去旅行血拼，手抽又得，拉車仔又得，輕鬆又方便啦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嘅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你手機嘅視頻，加入我哋 WhatsApp 入邊有晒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